爺爺，雖然你走咗，但係我都原諒唔到你啊。先請家屬瞻仰遺容。咦，點解呢度有個紅色花嘅？又做咩化到成個馬騮屎忽咁啊？呢個係韓裝嚟㗎，我今日唔翻嚟啦，我今日要出去玩，唔好預我。我真係唔識啊！啲後生仔啲嘢欣賞唔嚟啊！日日夜媽媽出去玩，都唔知係咪同埋啲唔三唔四嘅人玩。真係好咯，我真係唔得同你講嘢，咩唔三唔四啊！阿妹啊，你唔好咁樣同阿爺講嘢啦。我都唔想㗎，係佢自己貶低我，咁我都唔知我可以做乜咯。哇，原來係之前啲回憶嚟㗎，但我而家諗返起，我都係接受唔到佢。咦，又有第二朵紅色花喎！翻嚟啦！咦？阿嫲，你唔係話留個湯俾我咩？冇嘅。知喎，頭先留咗嘢俾你㗎，你問下你阿爺。湯呢？我碗湯呢？倒咗咯。點解你唔問過我就要倒啊？鬼叫你咁遲先返咩？講真，我而家仲係好唔中意佢。記得有一次，爺爺，我終於可以睇我偶像嘅演唱會啦！同你講咗幾多次啊？追星呢啲嘢唔係好事嚟㗎，嘥埋呢啲錢，嘥埋呢啲時間喺度追星，值得咩？仲買埋啲咩專輯啊、卡仔啊？有呢啲時間，你仲不如去溫書。把衣服穿好。阿川啊，你阿爺留咗封信俾你喎。親愛嘅乖孫，當你攞到呢封信嘅時候，我應該唔喺度㗎啦。我知你憎我，我都知點解你憎我。有時我自己聽到我講嘅嘢，我都想打返自己一巴。我講過傷害你嘅嘢，爺爺呢，想同你講句對唔住。如果可以，我絕對唔會再用呢啲態度同你溝通。希望你可以原諒爺爺啊！記唔記得有一次阻住你夜媽媽出街玩？其實嗰次夜晚我落樓嚟接你，見到有個奇奇怪怪嘅人。靚仔，你做咩跟住我先？你咪走啊你！我幾驚你唔喺我身邊嘅時候，你會遇到危險啊！另外呢，咪有一次有碗湯，哇咁臭你縮晒，唉！如果你飲完肚痛，咁你咪受苦咯。見你有熱愛嘅嘢，我真係戥你開心。但係你好似係太過啲沉迷啊、痴迷。唉，你依家嗰啲成績又跌鬼晒，幾驚你以後 DSE 考唔到好大學，冇前途啊！爺爺唔喺度嘅日子，你要學識照顧好自己，唔好俾你阿嫲太辛苦啊！希望你以後前途光明，平平安安，
好好愛護自己啊！永遠愛你嘅爺爺。其實你係對我好好㗎，你係咪都誤會？原來一切都係誤會啊！我真係好想返到去以前。原來係夢，但係我諗都係時候原諒爺爺啦，因為我哋係屋企人。日哥近排點啊？唉，咪都係咁，同阿孫女啲關係唔係幾好啊。後生仔多計仔，有冇啲咩方法可以令我同阿孫嘅關係好啲啊？全面佢咯。點解你會關係差嘅？我覺得我個孫女對我有啲誤會咯。會，講嚟聽下。爺爺一直以嚟對我咁好，係我自己唔領情咋，我唔應該要咁樣對佢。況且我哋係屋企人，就算屋企人做到幾錯都好，都係要原諒佢，包容佢，因為屋企人先至係嗰個永遠會陪伴你嘅人。